咁咧就好多謝大家咧嚟聽我分享今日講關於喺 Amazon 出版嘅呢個經驗啦。呢個咧係叫做 KDP 嘅東西，即係 Amazon 度出版，咁可以有電子書啦、紙本啦，同埋硬皮版本嘅。咁同埋咧就係如果有人買咧，咁就 Amazon 印刷寄出嘅。所以咧，我哋就係唔需要支付任何嘅金錢啦，又唔需要存倉啦，唔使印咗出嚟先啦。咁我哋只需要將我哋做好咗嗰啲檔案咧，上傳咗去 Amazon 咧，咁就佢往後就會自動做嘢㗎啦，咁啦。咁我哋就之後就收版稅咁，咁所以好簡單方便啦，又係零可以等於差唔多零成本啦，咁啦，即係如果你唔使俾錢人哋再做內容啊、設計嗰啲嘢，咁呢個就叫 KDP 嘅。咁首先咧就要大家就要入去呢個網站 kdp.amazon.com 就去開咗個賬戶先啦。咁呢度就有得 join KDP 咁樣啦。咁入到去開嗰個賬戶咧，就要填翻啲個人嘅資料啦，同埋一啲稅務嘅資料嘅，即係你係邊個國家嘅稅務公民啊？咁就填翻嗰啲表格，同埋咧有樣嘢要注意咧，就係佢會問你個銀行戶口啊。咁呢個咧，即係如果對於香港人嚟講咧，就要注意嘅，因為一般香港銀行係唔可以直接收到 Amazon 嘅版稅嘅錢。咁咧就有人建議就去兩個公司嗰度咧開戶口，一個係好似叫 World First，一個係 Payoneer。咁我就睇咗啲資料咧，就知道咧嗰個 World First 咧係有啲匯款嘅最低金額嘅限制。咁如果一般小生意或者係個人做嘅出版咧，咁就有啲困難咯，好難達到嗰個最低嘅要求。所以如果係個人性質咁去做咧，就揀呢個 Payoneer 咧，就係最適合啦。咁咧，去咗呢個 Payoneer 嗰度開咗個戶口咧，佢就可以連結翻去你香港嘅銀行嘅，咁可以收到錢啦。同埋咧，我就聽聞咧，亦都可以喺 Payoneer 嗰度開一張提款卡。咁嗰張提款卡咧，你又可以喺香港嘅櫃員機嗰度咧攞到錢出嚟嘅。咁但係佢哋會扣翻一啲手續費咯。咁呢個就至於收幾多 percent 啊等等咧，我就冇去詳細研究啦。咁同埋因為我自己就唔需要用 Payoneer 啦，所以我對於究竟 Payoneer 嗰度實質上有啲乜嘢要注意，咁我就唔係太清楚啦。我淨係知道可以咁做啫，咁咯。咁咁開咗呢個戶口先，咁然後喺個 Amazon 嗰個 KDP 咧，就會填翻你嗰個戶口資料入去嘅。好，咁咧可以俾大家睇下啦。我暫時咧喺 Amazon 出咗好似係29款書咁樣啦。咁點解叫款咧？因為咧有啲書咧，例如呢啲書咧，呢度7款咧，我都係有出電子版啦、紙本啦同埋硬皮嘅，所以就係一本咁已經好等於有3款啦咁樣啦。咁有啲例如筆記簿嗰啲咁就唔會出電子版啦，咁嗰啲就淨係得紙本咁啦。咁所以我就呢啲就係文字啦、筆記簿啦，跟住我又出個小朋友繪本啦、填色簿啦、五線譜啦，咁又係有啲筆記簿啦咁樣啦。咁咧，另外我都有出電子圖卡，即係好似電子書咁樣嘅，不過就好多圖畫嘅咁啦。咁我就試過呢啲唔同類別嘅東西啦。咁咁我就可以即係分享下每一樣嘢係有啲咩要注意啊，點樣整咁樣啦。咁就頭先講咗啦，可以揀3種形式，係 Kindle 電子書、
紙本或者硬皮啦。咁同埋咧，我哋點樣做？即係嗱，如果真係自己一腳踢，我哋唔需要付費揾設計師去做封面，個內容都係我哋自己寫。咁如果真係我哋自己一個人做晒，咁會係點咧？咁我可以分享下，因為我就的確係幾乎所有嘢都係自己一個人做晒。頭先嗰啲封面都係我自己揾啲 app 咁樣幫手整咯。咁當然就唔係好專業啦，不過咧，即係以開頭嘅嘗試嚟講咧，我覺得都係足夠嘅咁樣咯。咁咧，我先講電子書同紙本嗰個格式，係啦，尺寸啊要注意嘅嘢。咁做電子書咧，我哋整個封面咧就個尺寸要係呢個1600乘2560嘅 pixel。咁呢個就係 Amazon Kindle 嗰個規格嚟嘅。咁而做 Kindle 嗰個內容咧，我哋可以係用 Word 檔，即係 .doc 啦，或者係 PDF 啦。咁然後咧就要透過一個 App 咧，係 Amazon 可以俾我哋免費下載嘅 App，就會將佢如果係文字檔咧，睇下先，兩個都係文字檔同圖畫嗰個咧，都係咁樣啦。用嗰個 App 就會轉做呢個 KPF 嘅形式，咁然後就當我哋喺個 KDP 賬戶裏邊要上傳我哋嗰啲檔案嘅時候咧，我哋就會交呢個 KPF 嘅檔案俾佢啦，就唔可以交 DOC，又唔可以交 PDF 啦。即係如果係 Kindle 版嘅話。咁但係如果係紙本版或者硬皮版咧，咁我哋係可以交 PDF 嘅。咁我一陣可以再陪大家一齊睇啦。咁另外咧就係紙本版同硬皮版咧，咁有好多尺寸可以揀嘅。而家咧我就可以同大家一齊去咧睇一睇嗰個睇咗呢個先。呢個咧就係都係喺翻嗰個 KDP 嗰個網站咧，嗰個 Direct Publishing 咧，咁你就搜尋呢個叫 Kindle Create App 喎，即係我寫咗紅色字大大隻字嗰度啦。咁佢呢度黃色呢度咧就見到啦，可以下載嘅。咁你下載咗呢個 app 免費㗎啦，咁你就可以轉檔案格式㗎啦，可以將嗰啲 DOC 轉咗做 KPF 嘅咁。咁咧係啦，嗱呢個就係我下載咗啦，跟住咧就開出嚟用啦，叫 Kindle Create 啦。咁如果咧係幾乎係大部分都係文字嘅，即係如果有少少圖都 OK。主要係文字嘅話咧，就揀呢個叫做 Reflowable，即係左上角呢個，揀呢一個再continue 繼續咁樣咧，咁佢就會將佢叫你上載你個 DOC，然後咧你就喺裏邊咧可以再修改嘅。可以啲格式啊，啲文字嘅大細啊，可以喺裡面再好似你用 Word 咁樣去修改都得嘅。咁修改完之後咧，佢就可以俾你揀咧轉檔案格式㗎啦，咁啦。咁如果你好似我頭先咪有啲圖卡嘅電子圖卡，就好多圖畫，冇乜字嘅。咁我嗰個原始檔係 PDF 嚟嘅。咁如果係嗰個要轉做 Kindle 電子書咧，咁我就會揀呢個啦，即係最左下角。哎呀，sorry，傻豬，我唔係撳嗰度，我而家冇入到網站。總之咧就係左下角呢個 Print Replica 呢個咧，就係俾人哋咧上載啲係圖畫居多嘅電子書嘅。咁又係揀咗嗰個咧，佢又會幫你上傳上去，然後咧又可以俾你睇到嗰個頁面會係點樣嘅，係啦。咁所以呢個軟件需要下載啦，Kindle Create 啦。咁就然後咧睇先，咁跟住就有咗嗰個 KPF
嘅檔案咧，然後就可以上載。好，咁如果係紙本咧，紙本咧，咁我哋就都係喺翻嗰個 KDP 裏面去上載啦。咁就嗱，例如我呢本書啦，就出咗，咁我上載咗，交晒資料之後咧，又批核咗之後咧，咁就會出咗呢一個listing 出嚟。咁就因為我出咗電子版同埋紙本版啦，所以而家就有兩個選項啦，你就見到。咁如果有硬皮版就會有埋呢個選項。咁我呢本書咧就喺出版咗1年幾嘅時候咧，就係總共賣咗218本啦，就去有10個國家嘅人都曾經買咗咁樣咯。咁都會喺翻自己嗰個賬戶裏面會睇到嘅。好，咁我而家就開咗呢個，就係咧呢個咧就你睇個網址啦，就叫做 Cover Calculator。咁就係計下咧你個封面個尺寸啊。咁嗱，你入到嚟呢度，咁就會揀。首先你係揀硬皮定係紙本啦？咁我哋當做紙本先啦。然後咧，裡面就究竟係黑白啊，定係好靚嘅彩色啊，定係一般嘅彩色咧？咁因為會有分別㗎，即係揀咗唔同嘅顏色咧，嗰個佢用嘅紙張啊，佢要計嗰個厚度咧，先至計到個封面嘅尺寸俾你咯，所以就要揀啦。咁例如我揀一般顏色啦。咁然後揀係咩紙啦？嗱，咁冇得揀啦，而家淨係有得揀白紙啫咁樣。咁然後咧就係右揭左定係左揭右啦本書。咁我而家當係右揭去左先算啦咁。咁然後咧你就揀係用厘米定係寸咯喎。咁我當係寸先啦。然後咧，嗱呢度咧就見到啦，你嘅內文啊，即係你本書裏邊每一頁咧係咩尺寸咧？咁有好多選擇嘅喎，你見到呢度。咁如果一般我哋香港市面買到嘅書，咁都好多係6乘9嘅，好普遍都好多6乘9，7乘10啊，咁呢啲係好普遍有嘅尺寸啦。咁正方形咧就留意喎，淨係如果正方形咧，只可以揀8.5乘8.5寸啦，或者咧8.25乘8.25。咁咧好似冇第二個選擇㗎啦。如果正方形咧，係啦咁咯。咁其他都係長方形嘅。咁呢個要留意啦，因為我有一次整書咧係正方形咧，我唔記得咗 check 呢個尺寸咧，我心目中諗咗第二個尺寸出嚟咧，結果咧又要再修改啦，即係嗰啲設計嗰度圖畫嗰度咧就要再修改，咁就會好麻煩，所以就預先諗咗個尺寸先開始做。咁同埋咧，嗱，仲有一個叫 custom trim size 嘅話咧，就係你自定尺寸喎。咁你要小心喎，呢個自定尺寸咧，你要喺呢度試下打你個尺寸入去，因為咧，如果咧嗱，例如我打2寸咁樣啦，咁佢就話唔得啊，其實你嘅闊度咧，一定要係4至8.5㗎，咁樣咯。咁佢會提示你，咁你就如果有啲好特別嘅尺寸咧，你要喺度 check 咗先咯。同埋咧，如果係用嗰啲特別尺寸咧，有機會個印刷費係會貴啲㗎。咁用啲一般性常有嗰啲咧，咁個印刷費咧可能係會相宜啲嘅咁樣咯。咁我哋例如好啦，我而家當揀一本係6乘9寸嘅，咁你仲要話俾佢聽你幾多頁喎？你嗰本書，咁我就當完我出130頁先咁樣啦吓。好，咁佢就會幫我計算啦。嗱，咁佢已經即刻計好咗啦，就呢度俾晒資料你個封面，你個闊度係幾多啊？個高度啊，中間嗰個書脊
有幾闊啊，咁佢咧好清楚咁俾你睇到晒嗰個規格要求嘅。咁同埋預咗有個位咧，要加嗰個書號嗰個編碼上去嘅。咁呢度咧係左邊你呢度見到咧，可以 download template 咧。咁你撳咗咧，佢就會將呢個圖啊，即係呢個封面個尺寸圖咧，就可以俾你下載。你就攞住嗰個圖咧，擠去你做設計嗰啲檔案度用嚟度咧，就好方便啦。你就會知道自己啲嘢有冇出界啊，要唔要縮細啊，預翻啲位咁樣咯，即係用呢個 template 嚟幫自己做。咁所以呢個係好好用嘅呢樣嘢。好，咁有冇問題啊？去到呢個位，好，呢個咧要留意嘅就係咧，嗰個版權啦。因為咧好多人都好中意用一個例如叫 Canva 嘅 app 咧嚟設計封面咁樣啦，好好用啦。咁亦都有啲圖咧圖畫，咁俾人哋免費用嘅。但係我哋要留意咯，要 check 清楚我哋用嗰啲嘢嘅來源，同埋佢係咪俾你係用作商業性質啊，去出售啊。咁要留意嘅，因為如果 Amazon 發現你用咗一啲係侵犯版權嘅圖啊、文字啊等等咧，咁佢有可能會終止咗你個賬戶㗎。其實我喺網上都聽到好多外國人咧係不明不白咁樣被終止咗嘅，佢哋又唔知自己做錯咗嘢嘅，又係好似個嗰啲圖好似係冇問題。即係總之佢哋有啲嘢冇特別留意咧，就被終止咗啦。咁被終止咗咧，就好難咧開得翻嘅嗰個賬戶咧，要同 Amazon 嘅客服咧去往來傾好多嘢，但係唔容易同揾到個客服傾到咁多咯。咁所以自己要留意呢樣嘢啦。咁另外有一個規條都會有影響嘅，就係 Amazon 咧，其實就話我哋唔可以邀請親友咧去幫手寫書評嘅。咁所以咧，我哋可以話即係如果啲人係自己有興趣寫，咁係可以嘅。但係我哋唔可以叫人嚟幫我哋寫嘅，因為Amazon 覺得咁樣可能有人咧會造馬啊，特登寫得好啲啊，俾5星啊，咁就唔公平咁樣樣咯。咁所以咧，呢個都係我哋要注意嘅。嗯。咁同埋咧，如果喺 Amazon 嗰度上咗架之後咧，其實嗱，如果有好多評論咧，係會有幫助，容易啲搜尋到我哋出嗰本書嘅。如果我哋嘅評論，有啲人就話咧，如果你至少儲到25個評論啦，或者更理想嘅去到100個咧，咁已經係會好好多嘅。咁搜尋就會早啲出現到你嗰本書。咁如果唔係咧，就一般喺 Amazon 搜尋就未必見到我哋本書咯。咁所以咧，好多人咧就會另外有自己嘅宣傳方式啊，即係可能喺啲Instagram 啊、社交平台 TikTok 定唔知唔同地方咧，就去分享本書嘅消息啦。咁就可以吸引人哋主動去 Amazon 嗰度搜尋啦，或者自己口碑啊、朋友啊等等咯。咁所以如果冇另外一啲途徑咧，咁我哋就係諗住就咁擺上 Amazon，佢就會自動生錢㗎啦。咁樣咧，未必係一件咁理想化嘅事喎。咁咯，我就即係歸納咗我搜尋到嘅資料啦，喺網上聽到人講啦，同埋咧我可以講我自己嘅經驗嘅，關於呢樣嘢就係我停一停先。咁我頭先嗰本書，例如見到賣咗200幾本啦，咁其實我就係自己建立咗一個網站，咁係一個好低成本嘅網站嚟嘅啫。咁就我唔記得幾多錢啦，即係唔使錢整嘅嗰個網站，但係就要有嗰個網址嗰個費用啦，嗰個。
好平咁樣咯，即係買咗個 domain，跟住就用啲免費嘅方式整咗個網站啦。咁嗰個網站就本身咧有嗰啲 SEO 搜尋功能嘅輔助嘅，咁所以咧佢就叫我你打一啲關鍵字咁樣樣啦，咁我就已經可以誒，即係引到一啲traffic 去睇嗰個網站。咁我估計咧就係咁樣咧，所以啲人喺我 Amazon 嗰度見到我本書買書咯。因為我試過咧嗰個 domain 咧，咁過咗一年之後過咗期咧，咁我冇續到期。咁嗰個月咧就即刻 Amazon 嘅銷售咧係冇晒咯。咁好啦，到我差唔多一個月後咧，我去續翻個期咧，嗰個 domain 咧，咁跟住慢慢咧又開始有翻銷量咯喺個 Amazon 嗰度。咁所以我估係因為嗰個網站而令到啲人去 Amazon 買我嗰本書㗎。咁但係我咧就唔識搞好多啲社交平台嘅東西嘅，我就冇用其他嘅任何宣傳途徑，冇 Instagram 啦，冇 Facebook 啦，冇 TikTok 啦，冇 Pinterest 啦，即係嗰啲我乜都冇啦，咩 Twitter 我乜都冇咯，只係得一個網址啫咁咯，所以我嗰個銷售大約。大約每日有一本，即係咪每日啊？每日，又未必每日，有時隔日咁樣樣咯。咁我頭先嗰本書賣咗一年，有冇一年啊？可能有一年啦，咁就200幾本啊，係咯，所以係唔夠一日有一本嘅，平均咁計落。咁但係因為我有唔同嘅書啦。咁有啲書又有啲銷售咁樣咯，所以夾埋埋咧，總共咧，我喺一年半裏邊就賣咗好似360幾本咯。係啦，又或者最好遇到有熟悉嘅人可以係幫下手啦，即係好快手就可以幫助到。咁呢個可以認同，之後，咁但係而家我都好開心噶啦，因為我好享受嗰個創係作，係好享受創作呢樣嘢，又唔係真係要用呢樣嘢為生嘅，即係而嗯家嘅諗法。咁但係真係有人咧係用呢樣嘢全職為生噶。即係佢哋真係嗯有佢哋嘅策略啦，要用點樣去落廣告，點樣去宣傳啊，咁係有一套學問咁樣啦。咁如果真係做到呢啲唔同嘅技巧啦，應用到啦，其實就收入都可以幾可觀嘅咁咯。嗱，呢個 Canva 咧，我唔知即係你哋認唔認識啦。咁我就用呢個 Canva 嚟設計封面啦。有時同埋我個電子圖卡咧，咁我電子圖卡有300幾張，咁我就全部都喺 Canva 嗰度整嘅。咁然後就可以出到個 PDF 嘅檔案，咁然後我就可以擠入去 Amazon 咯。咁就呢個係好好用嘅，同埋亦都好多喺 Amazon 出書嘅人都係用 Canva 幫手嘅，去設計啲唔同嘅，例如整佢有啲 template 咧，幫你可以整 notebook 啊，即係筆記簿啦，唔同間線嘅筆記簿啊，或者係格仔筆記簿啊。咁有啲 logbook 啊，好多好多嘢嘅選擇咯。咁呢個好好用嘅。咁呢個可以分享啦。咁另外咧就係咧，我想同大家一齊咧入去嗰個即係當我哋有咗嗰啲原始嘅圖文檔，要上載去個 KDP 嗰個戶口嘅時候，會發生乜事咧？咁我就可以入去同大家望一望嘅。咁咧。好嗱，咁我開咗個賬戶啦，然後就 log in 入咗嚟咧，咁就可以見到呢個版面嘅啦。咁呢個版面咧就係咧會即係顯示我有咩書喺度。咁如果你要整一本新書，咁你就喺黃色呢度揀 create 啦。咁然後咧就要填啲資料嘅。咁我而家就試下俾大家望下啦。例如係當電子書先算啦，Kindle。
咁咧，你揀咗係開電子書，佢就叫你填呢啲資料啦。啊，你主要嘅語言係英文啊，咁可以中文㗎。如果電子書嘅話咧，咁咁你要填書名啦，填呢個副題啦，然後咧就作者啦，亦都你個團隊其他人啦，設計師咁樣啦。咁你要寫關於本書嘅介紹啦。個版權係咪屬於你㗎啦？咁我就曾經出版過呢啲叫 public domain 啊，即係已經係公眾領域嘅書咧。咁我都要喺呢度聲明嘅，即係嗰個版權唔係我嘅咁樣啦。咁另外有冇一啲係成人先可以睇嘅成分？咁你都要喺度寫清楚啦。幾多歲先至適宜睇嘅？咁喺度寫清楚啦。咁另外咧就要揀咧，你主要售賣嗰個平台嘅，因為 Amazon 咧嗱，你見到有好多國家噶嘛，美國啊、英國啊、印度啊、日本啊、加拿大啊、澳洲啊、法國啊、德國咁意大利啊咁樣啦，咁好多，咁你揀你主要喺邊度銷售？咁然後咧呢度咧你要揀類別嘅，就係你嗰本書係屬於咩類別啊？咁我嗰本我就揀咗教育啦，幼兒教育啦，咁裏邊有好多類別嘅，你可以揀翻係邊個類別。然後咧下低咧就你填一啲關鍵詞啊，就係咁，即係等啲人要搜尋嘅時候咧，就會容易啲揾到你本書咯。咁你就填啲關鍵詞入去，咁例如我係關於教育嘅，咁我就會填下啲關於parents 啊，education，但係嗰啲關鍵詞咧就唔需要重複咧，你頭先上面書嘅介紹嗰啲字噶啦，嗰啲咧已經自動佢會包埋，咁你可能諗到啲額外嘅字咧，你可以喺度填咁樣咯。咁填咗之後咧，你就要再去填下一版。就係關於個內容，咁嗱，你就上載你嗰個內容啦，咁就係見到係 KPF 格式嘅，咁喺呢度上載啦。咁咧，呢度有個位咧係俾你揀咧，你要唔要呢個叫做分享嗰個叫 DRM 啊，Digital Rights Management，即係你容唔容許啲讀者咧可以分享俾其他人咁樣樣嘅，咁有好又有唔好，咁樣你可以自己決定咯。咁就如果剔咗嘅話咧，就即係咧佢哋唔可以分享出去，好似係咁噶，我印象中，但係我有啲唔係好記得啦。咁大家要再研究啦。咁跟住就上載你自己有嘅封面可以上載啦。咁個格式就係 GP、JPG 或者 TIFF。咁呢個係限於電子書，就係呢個格式嘅。但係紙本咧，我一陣同大家睇，咁係另一啲格式。或者如果你冇自己嘅封面咧，佢幫你手做咧，你就喺呢度揀用佢個 Cover Creator 幫手做都得嘅。咁但係嗰個咧就一定係冇咁花巧啊，冇咁精緻咯。嗰個就係簡陋好多嘅，但係都可以做到一啲嘢出嚟咁。咁有啲人都會中意用嗰個嘅，做啲真係好清簡嘅封面咧，整啲筆記簿咁樣咧，好容易都可以嘅。另外你就要講明咧，你做嘅圖啊、文字啊、翻譯啊等等咧，究竟有冇用過 AI？如果有咧，都要喺度聲明嘅，係用點樣用咗咁樣，佢會再問你噶啦。咁然後咧，你上載晒啲嘢之後咧，你就必須一定要撳呢個嘅 Launch Previewer，因為咧呢個就好係一個好似 QC 咁樣啦，質素監管咁樣啦。咁你就入咗嚟睇，佢就會咧顯示模擬俾你睇，你真係出版咗係點樣嘅？呢個係內容嘅做啦，即係未有封面嘅喎。
咁我本書嗰個內容係咁，咁我就自己逐版睇啦。咁如果發現哇邊度原來歪咗喎，邊度有問題喎，有啲字原來太出咗個界又睇唔到喎，咁你喺度preview 咗之後，你咪可以修改咯。咁所以就必須要 preview 啦。咁 preview 完之後咧，你會揀 approve 嘅。但係而家因為我已經 approve 咗啦，所以見唔到嗰個掣啦。總之你揀咗 OK approve 咁樣咧，咁佢知道咗你 approve 咧，咁佢先至會俾你再去填下一頁嘅。咁呢個咧係關於個書號 ISBN。嗱，其實咧，如果喺 Amazon 出版電子版嘅書，你係唔需要有申請 ISBN 㗎，係唔需要用 ISBN 都可以出版。但係如果你自己係本身有嘅，你都想用嘅，咁你咪可以喺度填咯。好，咁佢叫你填第三版咧，呢個咧叫 KDP Select 嘅東西。咁佢問你加唔加入？如果你加入咧嘅好處就係咧，你每90日咧就可以做一次宣傳，就係例如咧免費本書可以免費睇7日咁樣啦。咁就即係好似一個宣傳性質咯，吸引人嚟睇啊咁，亦都可以做一個減價嘅，例如我減價7日，想賣幾多錢咁啦，咁可以喺度揀。但係咧，如果你揀咗 KDP Select 嘅話咧，你又唔可以再去其他平台賣你呢本電子書啦，咁就變咗係 Amazon 獨家噶咯喎，咁所以你要考慮咯。咁你唔參加咧，你就冇得做嗰啲免費宣傳，係啦，減價嗰啲就冇得做嘅。你參加就唔可以去第二個平台賣，咁所以就自己考慮自己嘅需要啦。咁跟住下邊呢度咧，就係揀咧你喺邊啲國家賣咁啦。咁你可以揀淨係賣 Amazon 嘅英國咁又得嘅。咁我就揀咗全球啦。誒咁全球就係頭先我哋見到嗰啲咯，即係嗰度好多個國家嘅。咁我呢本書就揀咗主要喺美國嘅 Amazon 上架啦。咁另外呢個位咧就係關於版稅啦。咁你揀收35%啦，定係揀70%？咁係有唔同計法㗎。好似35%就係唔使扣 printing cost。嗱，你哋可以自己再喺呢度睇真啲嘅，即係佢 pricing 同埋個版稅點計。對唔住，呢個我已經唔係好記得啦。咁就需要你哋再自己慢慢研究啦。Anyway，我當陣時就揀咗70%。我知道好多人都係揀70%嘅，即係喺網上講。咁就係啊，佢要扣運費㗎。如果35%咧，就唔使扣嗰個 delivery 嗰個錢咧，就計35%。係啊，佢呢度有講嘅。咁好啦，咁佢就會計俾你睇啦。嗱，我本書咧而家就定價賣$9.99啦。咁呢個係最高噶啦，即係佢有限你嘅電子書咧，你唔可以平過。我印象中係2.99啊。即係你想我記得啦，因為我揀咗70%嘅版稅咧，佢就限咗我最多只可以賣9.99，同埋最平一定要買2.99嘅。但係如果我想再賣平啲咧，咁咧我就一定要揀35%嘅版稅，唔可以揀70%。又或者我想賣貴啲咧，貴過9.99咧，我都只可以揀35%嘅版稅，唔可以揀70%嘅。係啦，我記得啦，有呢個規矩嘅。咁我就揀咗賣9.99，咁佢就幫我計咗嗰個版稅係幾多錢啦。咁然後咧，
咁你填好晒所有呢啲嘢之後，你撳 publish 咧，佢就會審批咯。通常就72小時之內咧，佢就會回覆你係咪批啦。咁佢會回覆你咧啲規格問題㗎，即係佢會話你例如有啲圖你個像素唔夠。咁佢覺得唔得，咁咪叫你改啊，或者有啲封面歪咗啊、出咗界啊，咁佢又可能叫你改啊。佢發現有啲問題，佢又會通知翻你咁樣咯。咁你改完之後咧，就重新喺呢度又再上載過，即係頭先叫你上載翻啦嗰啲內文同埋封面。咁你改好晒，咁你喺度再上載完之後咧，又要再做一次 preview 喎。再 preview 完，然後又再 approve 咁，跟住重新再遞交俾佢再審批咁樣咯。咁我最初學嘅時候咧，試過咧整極都唔合規格咧，來回咗好多次咧，我都冇辦法通過嘅，即係校唔啱啊嗰啲 margin 嗰啲位咁樣咯。因為我唔識做設計嘅，其實咧要自己試好多嘢，咁所以就講聲呢樣嘢俾你哋聽啦。咁跟住咧，我就講下咧，如果係紙本係有少少唔同嘅，紙本同埋硬皮。嗱，咁如果你 create 你揀紙本或者硬皮咧，咁可以喺呢度睇，我就入去開呢個。好，嗱，而家入咗嚟，如果係做紙本版咧，咁要留意啦，紙本版咧就冇得揀中文喎，淨係可以出英文。但係如果你有夾雜一啲中文咧，都好可能係得嘅，因為我見到有人分享咧，佢做雙語，佢嗰個國家嘅文字咧係唔支援㗎，即係 Amazon 係冇得出嗰個國家嘅文字，但係佢就因為係雙語，佢主要係英文啦，然後就有夾雜咗佢自己嗰個文字入去咧，咁結果佢都成功出版到咯。咁所以我估計咧，佢都係問你嘅 primary language，你主要係英文，然後你有夾雜中文咧，我相信都係可以嘅咁樣咯。但係淨中文咧就係唔得嘅。咁然後都係一樣啦，要填嗰個書名啊、副題啊咁樣啦，要填作者啦。咁呢個要留意喎。如果紙本版咧，你填咗呢個作者名之後咧，係唔可以再改㗎。咁呢個所以你要揀定啦。咁同埋咧，佢係容許你填筆名㗎喎，你唔一定要填真名㗎喎。咁所以呢度係你可以填你自己中意嘅任何嘅名字都得咁啦。總之就係唔改得咯，即係填完之後。咁而你團隊其他人嘅呢啲名字咧就可以改嘅，係填咗之後。一樣啦，下邊都係要寫翻關於本書嘅介紹啦，都係申報翻個版權係咪自己啊，一樣都係填翻同一樣嘅資料啦。咁都係要揀嗰個類別啦，咁可以揀呢3個類別㗎喎。咁我就盡量咧會揀啲唔同嘅類別啊，即係如果可以橫跨到唔同類別，我覺得即係搜尋到嘅機會會大啲咯。嗱，我冇正式考究人哋講係咪真係咁啊，但係我自己就諗係咁樣樣啫，純粹係咁。即係例如佢雖然係繪本，但係又可以關於教育，又可以關於例如特殊教育咁樣樣啦，又可以係關於煮食咁先算啦，即係烹飪咁樣，咁變咗可能可以跨類別咯。咁你總之可以揀幾個類別咁樣。咁呢個咧，留意呢個叫 low content book 啊。咁有好多好多人咧喺 Amazon 咧賣嗰啲日記啊、筆記簿啊、年歷啊嗰啲啊。咁咧呢啲嘢咧就叫做 low content，就即係冇乜文字嘅。咁如果你真係整咗呢樣嘢咧，你要喺呢度 tick 嘅，要申報翻嘅咁樣咯。咁另外咧，如果你本書係做嗰啲特別大嘅字咧，
係大嗰個 font 個尺寸大過16咧，咁即係有啲人需要放大睇噶嘛，即係唔係放大，即係話佢哋可能有閱讀困難，需要睇啲大啲嘅字咧，咁你又喺呢度咧要申報翻咁樣咯。如果你本書係咁嘅話，好，咁跟住都係一樣嘅啦，下低都係填嗰啲搜尋嘅字眼啦，容易啲揾到嘅字眼啦，然後咧就要填第二版啦。第二版咧，嗱，咁而家咧就需要 ISBN 咯喎，係紙本。你咧可以攞一個免費嘅，就係 Amazon 咧會安排俾你嘅。但係咧，如果你用咗佢安排嗰個免費 ISBN 咧，你唔可以攞嚟喺第二度出版啦。你唔可以喺第二個平台啊，或者係自己途徑啊，用嗰個 ISBN 去印刷去賣嘅就唔得嘅，只可以喺 Amazon 上邊賣嘅啫。如果你揀佢嗰個 ISBN，咁如果你自己又去申請咗你個人嘅 ISBN 咧，你就可以喺度填翻，咁佢就會幫你用翻你嗰個 ISBN。咁於是乎你自己喺第二啲途徑出版嘅時候咧，你就可以用翻你自己呢個 ISBN 啦。咁 ISBN 呢樣嘢咧，如果喺香港咧，就係經中央圖書館申請嘅，係你去申請我唔知佢係咪，好似係你一買10個就一個金額，好似都可以淨係買一個嘅，可能貴啲咁樣啦，我唔係好記得啦咁樣咯。咁係要付費去買嘅嗰個 ISBN number，喺中央圖書館就網站嗰度申請咁樣咯。咁咧填完呢個 ISBN 同埋你嗰個出版嗰個名稱啦，即係你當初申請 ISBN 咧，佢都會問你嗰個名稱係乜嘢嘅，你個出版社，例如你個人都得嘅，你個人出版可能你個人個名咁都得嘅，咁就填翻一樣嗰個名咯，即係你當初申請 ISBN 係咩名，你呢度就填翻嗰個名咁樣啦。咁跟住咧，下面咧就可以揀咧你嘅裏邊內文究竟係黑白。嗱，呢度咧就可以揀咯，係 cream paper，即係黃黃地色嗰啲紙咧，咁或者係純白色嘅紙。咁香港嘅書就而家好多中意係白色嘅紙㗎，我知道，但係外國就好多係黃色㗎，係啊。咁另外就係一般嘅顏色啊，定係比較靚啲嘅顏色啦，咁都講喺度揀翻嘅。咁呢個會影響嗰個印刷嘅價錢嘅，係啦。咁跟住咧，下邊就要揀你本書個尺寸咯喎。咁頭先我哋已經一早嘅睇咗啦，即係一早諗定啦。咁喺呢度揀翻咁。然後咧，嗱，關於呢個咧，嗰個叫出血位啊，就係我嘅內文咧，即係有啲圖咧，例如係大到一路去到個書嘅邊，都係仲係有嗰個圖嘅，就唔係話限制係，唔係話有個 margin，淨係喺中間有個圖咁啦。總之咧，就係好問邊都仲係有嗰個圖，即係你唔介意佢切歪咗都冇問題嘅。即係本書係嗰個情況咧，咁係咁我哋就一定要揀 bleed 噶啦，即係話係好問嘅，即係你個圖係會延伸到去最邊嘅話，你要揀 bleed。如果唔係咧，佢又唔批核你噶啦，即係你呢度揀錯咗咧，佢就唔通過噶啦，又要你改咗咧，你先可以再重新遞交呢個檔案俾佢審批咯。咁另外就係個封面咧，你係揀啞面啦，定係光面？係啦，咁呢度可以揀啦，同埋上傳嗰個內文啦。咁我今次呢個咧就係 PDF 啦，因為我呢個係繪本嚟嘅，呢個格式係 PDF 嚟嘅。咁如果係文字嘅話咧，你上面呢度見到啦，可能你就係 DOC 咁樣樣咯，都可以嘅，係 DOC。
有其他嘅格式，咁就唔需要頭先係電子書就要去轉嗰個格式叫 KPF 啦，咁但係呢度就係唔使嘅。好，咁跟住下邊又係上載你個自己設計咗嘅封面啦。咁我當陣時咧，我個設計師咧已經幫我整咗個 barcode 上去啊。咁就唔係 Amazon 自己是但揀一個位，唔係是但嘅。頭先佢有顯示佢喺邊個位會同你加嗰個 barcode，你要避開，唔好喺嗰個位度寫任何嘢咯。佢嗰個 template 頭先已經 mark 咗嗰個位，你就要留意啦。咁如果唔係跟嗰個咧，我自己有自己嘅設計咧，咁冇所謂嘅。你個 barcode 你自己中意擺邊都冇問題嘅。咁但係你要剔翻話俾佢聽啊，我個封面已經有巴曲噶啦，佢唔使再幫你自動加上去啦，咁咯。咁然後都係要申報翻啦，我有冇用過 AI 幫我做呢本書啦？咁又係一樣喎，我一定要撳翻呢個 Launch Preview 啊，咁一定要走入去睇，我拉大啲先。咦，好耐喎，係啊，因為我呢個有圖片咧，可能會耐啲。嗱，咁就入咗嚟咯喎，佢就已經將我個封面咧都加咗上去啦。咁嗱，就睇到啲邊界嘅位啦，佢嗰個紅線裏邊就係最安全噶啦，就會有齊晒噶啦。咁然後內頁又係咧，咁我哋就要自己逐頁去睇到，誒，係啦。睇到晒有冇出界？咁嗱，呢啲文字如果出咗嗰個灰色嗰個虛線位咧，咁啊要修改噶啦，咁樣咯。係啦，咁睇完之後咧，呢度就有得揀 approve 咁樣咯。係啊係啊，出咗嗰個灰色虛線嗰啲咧，所以我呢本書咧，我就係有剔到 bleed 啦，因為已經出晒去噶啦。出晒呢條界都係仲係有圖嘅，咁佢咁就係 bleed 啦，又嗱咁，所以例如呢個圖咁咧，呢個隻手咧，呢個sailor 隻手呢個位有機會係會睇唔到噶，咁佢印完出嚟之後，佢仲要黐咧，即係本書中間要搽膠水黐，咁呢個位就會有機會冇咗啲噶啦，咁咯。咁所以要留意啦，即係畫畫設計嘅時候就要預翻鬆啲咁樣啦。咁仲有冇啲嘢要留意嘅咧？係啦，呢度我哋做咗一啲手腳啦，因為預咗佢要黐膠水啊，咁所以就會褪翻少少位咁樣咯。好，咁就。仲有冇啲？呢個係跨頁嘅，又係咯。呢度就中間咧就見到我哋即係褪咗少少，就到時就會睇得順啲咁樣啦。嗯，咁都差唔多啦，應該。咁係啦，咁你就揀 approve，咁就可以咧出翻去啦。如果有問題，佢喺左邊嗰度會話俾你聽嘅，即係寫住有咩問題。咁當你撳完咗啦，睇完呢個 preview OK 咧，佢就會計你個印刷費係幾多啦。咁佢就計到我呢本書咧，就每一本印刷費就係4.2美金咁樣樣啦。誒，咁本本都唔同噶，即係視乎你嘅顏色啊、幾多頁啊、尺寸啊咁樣咯。所以就每一本就等佢計俾你睇。好，咁入去最後一版都係揀翻你喺邊個區域賣啦，全球啦，係主要邊個平台啦。咁嗱，紙本書個版稅又唔同個噃，紙本書咧就實係60%噶啦。咁你嗱，佢限你最少嘅定價嘅，佢幫你計咗噶啦，即係基於頭先嘅頁數尺寸咧，例如佢
叫我唔可以賣得平過10.5啦，又唔可以貴過250啦咁啦。咁同埋咧，呢一個我剔咗叫 expanded distribution 嘅東西咧，就係咧佢會賣去第二啲渠道㗎喎。佢話啲圖書館啊、大學啊，有啲 bookstore 咧都會經佢哋咧，如果即係有人要嘅話，佢都會去賣嘅咁咯。咁如果經嗰個渠道咧，就會收到另一個比例嘅版稅啦。咁佢呢度計俾我睇就係0.95啦咁樣咯。咁咁係必須係有啲條件嘅。如果想參加呢個 expanded distribution，例如咧，我出嗰啲公共領域嗰啲書咧，我唔係作者咧，我就唔可以揀噶啦呢個。又例如係筆記簿嗰啲咧，都唔可以揀嘅，佢唔會賣去圖書館同埋大學嘅咁樣咯。咁真係有內容嘅，咁先至可以揀呢一個其他渠道嘅。咁我又唔知點解咧，呢本書係歐洲其他國家又唔可以賣喎，即係可能係因為佢哋冇支援嗰個 print on demand 啊，對於呢個英文書，咁所以我呢本書咧而家咧就只係喺美國同埋英國嘅 Amazon 咧先可以買到啦，咁其他地方咧就冇嘅。呢個係紙本，係啦係啦，冇嘅。但係電子書就不受限咯，即係所以同一本書咧，你又做電子版，又做紙本版，又做硬皮版咧，係有好處嘅。即係你個紙本，你例如我唔可以去日本咁啦，但係我電子版我又可以去日本噶喎，咁樣咁就即係開拓到多啲嘅可能性咯，係啦。咁好啦，咁填好晒你想要幾多價錢啊？咁最後呢個位咧叫 request proof 咧，就係你真係可以訂一本稿啦，好似打稿咁樣樣，俾你睇下先。你未正式開賣嘅時候咧，你喺度可以訂一本，睇下佢印出嚟係點啊，啲顏色係點啊，你使唔使再改動？咁你就喺呢度揀咧。佢只係收你運費嘅就，我印象中好平嘅，係啦，咁就好平嘅價錢，你就會收到嗰個初稿。你睇完你覺得 OK，咁然後你先至揀 publish 咯，係啦，可以係咁嘅。咁咁你唔睇照 publish 咧都得嘅，佢都會批核嘅。咁我都試過冇睇過就 publish 啦咁樣咯。咁然後就等佢批核，咁就 OK。係啦，咁咧就暫時關於 Amazon 嘅分享就到呢度啦。咁另外都有少少其他嘢可以分享翻，就係例如咧，因為頭先我話中文書喺 Amazon 就冇紙本啦，咁我就諗咗一個解決方法。嗱，如果係平時喺香港出紙本咧，最主要啲人都係會揾印刷廠印誒一部分啦。你就算當最少印100本先算咁樣樣啦。咁你都係直接喺個廠度印，然後你要儲存啦，你要揾地方儲存，或者你又要有自己嘅方法去收錢啦、收訂單啦。然後你又要自己去逐本咁寄出去啦，即係咁就都幾多功夫啊，變咗自己咁做，所以我就試下搜尋香港有冇呢個 print on demand 一站式可以印埋啊，最好幫我寄埋啊咁樣啦。咁我就直至幾個月前為止咧，都係未有呢個服務嘅。雖然係有公司提供 print on demand。係可以，我淨係俾個稿佢，佢淨係同我印1本又得，10本又得，咁當然會貴啲啦。相對上印得咁少咧，我記得我試過淨係印5本咧，咁嗰本書係400幾頁，咁每本結果嘅價錢好似係成300蚊一本咁嘅，印象中大約係咁樣嘅，我記得。係啦，咁係有人做嘅呢個少量印刷，但係就
唔幫你接訂單同埋寄出咯。咁所以我就算有少量印刷都要自己做好多嘢，仲要個少量印刷係貴好多咧，所以就完全係唔划算啦，即係我覺得。咁我而家咧就揾咗另一個方法，我又分享先。咁呢個叫做 Lulu 啊，Lulu.com 咁樣嘅啫。咁咧係可以出中文書嘅喎，雖然我呢個範例係英文啦。咁係紙本啦，佢幫你收訂單，有一本佢就同你印一本，冇限數量嘅。咁同埋佢會幫你寄出去噶啦。總之對方落單填好晒地址啦，俾埋錢咁樣咧，Lulu 就會幫你做好晒嘅。咁我都係只需要將個內文同封面嗰個稿咧，都係上載俾 Lulu，好似頭先上載俾 Amazon 咁。我上載咗俾佢，然後佢轉好晒啲格式啦，又係問咗我嗰啲 ISBN 啊、作者資料啊，填晒嗰啲資料之後咧，佢就會幫我整呢個 listing 出嚟。咁你就可以俾呢條 link 你啲客人咯。嗱，你就咁將呢條 link 俾，即係擺喺你嗰啲宣傳途徑啊，Instagram 啊，定係邊度咁？咁人哋咪就會登入嚟呢度買咯。咁佢哋就喺呢度加入去俾錢。咁咧，我就 check 過個運費嘅。我試過咧，就係中文書啦，大概100幾頁啦，係幾大啊？7乘10寸嘅，我 check 過，7乘10寸中文書100幾頁，揀寄去香港，咁個運費就大約係90蚊港紙嘅。咁我覺得都好合理啦，咁樣咯。咁嗰個書價你自己定嘅，不過佢都有限你嘅，最平咧唔可以平過幾多，因為佢都要有佢賺錢嗰部分噶嘛。咁所以你唔可以定得太低，就跟翻佢嗰個最低嗰個限額啦。然後你就可以自己再調節，然後人哋訂嘅時候就再加運費咁樣咯。咁同埋咧，我上次試咧嗰個寄去香港佢有幾個運費俾你揀嘅，最平嗰個就大約90蚊啦。如果你揀咁就大約要26日嘅，佢話寄到香港咧。咁如果你想快啲嘅，咁就運費加一啲咯，就可能加多幾十蚊。咁就會快啲嘅啦，可能1-2個禮拜就收到，跟住仲有一個再快啲，我記得有3個金額俾人哋揀嘅，咁就可以快啲收到或者遲啲收到咁樣咯。咁嗱，佢呢度都有寫嘅，如果你落單之後咧，佢大約3至5日咧，佢就會印，咁然後就寄出咁樣咯。咁呢個就係即係我暫時揾到嘅方法，都可以寄係實體書。咁又可以揀係紙本啦，還是係硬皮啊咁樣樣咯。係，同埋咧，佢咧係俾你整一個你嘅個人嘅網叫咩版面啊，即係作者係啦，關於作者咁樣咧。咁如果你出唔知幾多本書咁就會集合晒，大家會見到啦。啊，係喎，呢度就見到晒。我喺 Lulu 出嘅書啦，咁樣咯，咁都幾有幫助嘅，即係一入咗嚟睇到呢個作者就有呢啲書，咁又可以宣傳到你其他嘅書咁樣咯，係啦。咁好多謝大家聽我今日呢個分享啦，希望以上分享嘅內容都對你有幫助啦，多謝晒，拜拜。